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我今日咧講一個女藝人啦。咁佢咧就係啱啱離開咗TVB 嘅。咁佢就係蔡思貝。咁咧佢就係1991年2月6號，係啦，朝陽人。咁佢2013年咧就係參加港姐啦亞軍而進入 TVB 嘅。咁佢都拍攝咗都好多部劇集㗎啦。咁又有大帥哥機場特警踩過界系列啦。咁佢飾演癲姐。咁呢個角色咧就為佢帶嚟咗2017年咧最受電視嘅女主角啦。最受歡迎電視女主角。咁2020年咧亦都係得到 TVB 最佳女主角。咁我哋睇下啦。咁佢就離開TVB 啦。自己可能自己要接啲 job 嚟做下啦。咁唔知佢喺2026年啦，咁嗰個流年會係點嘅咧？咁我今日咧就開咗一局啦，就係關於蔡思貝嘅2026年丙午馬年啦，嗰個流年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啦。咁佢嗰個核心信息咧就今年咧係會好波動㗎，同埋咧係比較孤獨，係啦，感覺亦都好疏離。佢唔係好願意接受別人嘅意見啦。咁同埋比較難溝通嘅，今年就會係好有自己嘅睇法，係啦，即係佢比較有意見啦，係啦。人哋俾嘅意見佢唔接受啦。呢一樣嘢係如果佢自己真係接 job 嚟做嘅咧，就要特別留意啦。因為佢今年咧都係要靠自己，同埋佢今年比較遜色啲嘅，係啦。今年嘅一年比較遜色嘅，係啦。再睇啦，就佢比較容易同俏套人，係啦，俏套人會容易引起一啲是非，係啦。係一啲後生啦，或者後生嘅俏套人啦，或者20歲至到30零歲，咁呢啲嘅俏套人咧，咁佢最好咧就比較避免接觸啦，因為佢容易引起一啲是非，係啦。再睇啦，精神層面嗰度咧就係唔穩定嘅，係啦，佢係好飄忽嘅諗嘢，同埋今年佢比較係負能量係會重啲嘅喺個思想嗰方面，係啦。咁呢度佢都要自己留意下啦。好啦，再睇嘅工作層面啦。工作層面咧，佢就貪心，係啦，佢好多嘢想發展，力不從心嘅。佢好想又唱歌或者又點樣，但係咧今年都係佢不利之年嚟㗎。咁所以咧佢又唔夠集中，未有足夠嘅準備去俾自己去做嗰樣嘢，係啦。佢好想知道佢好想，但係佢未準備得到咯，係啦。咁同埋出邊嘅環境比較惡劣咗，係啦。今年環境嘅因素都比較對佢不利，咁所以佢喺工作嗰方面咧都係未受重用，係啦，未得人緣。人緣是非咧就係今年佢就會比較多啲咯，係啦，會不利於佢咯，即係人緣又唔係咁好啦，是非又唔係咁好啦，即係對佢。咁佢呢度要多即係比較多加留意啦。再講啦。佢我望一望佢嗰個眼神咧，佢係冇以前咧咁有光彩嘅，係啦。我唔知佢係唔夠瞓啦，或者多嘢諗定話咩問題啦。即係總之佢嗰種眼神咧行出嚟咧係比較暗宅一啲嘅，係啦，即係唔係好似其他女星咁明亮嘅，係啦。所以佢呢度咧都要自己去留意下啦。再講佢個財啦，財氣啦。財氣咧佢係有問題嘅，不過咧佢就唔容易察覺得到，係啦。佢呢度都要自己特別留意下，即係而家咧就好似冇乜問題咁，係啦。但係咧佢可能將會有問題，係啦，呢一度所以今年咧佢係比較容易引動是非啦，又唔得人緣啦。佢今年咧就要比較靜態啲啦，係啦。準備好先，係啦，俾自己準備多啲先，咁佢先再行出去做一啲工作事情，會對佢有利一啲咯。咁就好啦。咁我哋今集就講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